佢屙落自己住嗰度，哇！佢屙翻啲蘿蔔出嚟一粒粒，原隻冇咬過。你哋攞去餵啦。跌咗細蚊仔好緊要啊！喂，佢直情係冇消化過㗎，睇下蘿蔔。可是他很聰明啊，他不會在他的地方那邊弄啊。屙尿，屙尿屙屎。有沒有這麼多啊？我哋知你好想買蘿蔔嚟餵我哋㗎啦，我俾翻你。慘了，我們人類真的看人家小便都很點樣影人哋屙尿啊？係咯。你唔影啊？我影啊！哇！你睇佢啲尿幾清。冇蘿蔔，呢隻咩嚟㗎？我知道東西有冇屙屎啊？有啊，屙出 carrot 咯。屙翻啲蘿蔔翻出嚟啊！等間佢屙翻啲蘿蔔嗰度。一樣。冇消化過，成肚都係蘿蔔。哇，屙好耐啊，1 minute 啊。可唔可以下次唔好紅蘿蔔？1分鐘喎。食咗幾年紅蘿蔔，日日。哇，好多水喎。OK， 繼續餵啦。佢真係，哇！真係惡陰公喎，屙翻紅蘿蔔出嚟。呢行食乜屙乜？俾佢個雞翅膀吧。俾隻雞翼。係啊，俾個蘋果換啦。